喇叭仔，冇使接線又冇使電，一撳起當汽車喇叭咁響，真係有咁神奇？你咪哄我條狗姐啊！等陣我買回來咪得，你睇我通下曝光你，來，我哋先看視頻。这款就是不用接线也不用电的喇叭，带有固定支架，可以安装在电动车、摩托车上使用，声音大，响彻远，可以有效的提示对向的车辆。視頻同款喇叭仔我就買回來咯，花錢嘅我嚟踩，免費紅燈，幫我點訂。嗰隻嘢呢係一隻粉啲向我測過，佢講起電動車喇叭壞了，想向我試試嗰隻嘢到底使唔使得。好，而家我哋打開，一打開就係一隻喇叭仔，乜嘢冇有，妥妥嘅散務產品。嗰啲嘢望見都係膠㗎嗱。乜係金屬嘅？我以為金屬嘅講膠嘅。嗱，你睇，阿你林伯伯講，佢顯前嗰隻嘢有冇顯前到咁大聲呢？而家我哋試試，就係咁剪嘢。當屋求啲玩具仔，一隻小黃人你就吱吱聲嘅嗱。難道坐屋裏頭咪得？我哋出戶外試試。而家我就出到戶外咯，我哋試試隻喇叭係咪同汽車喇叭咁大聲？當啲玩具仔咁先啊！呃人喎！嗰隻喇叭仔呢我就測咯，效果呢你哋都睇到啦，一兩吱吱聲，當啲玩具咁似，比細路哥隆得，仲講裝喺車上，你想笑死人啊！你嗰隻嘢只有笨柒會買，你扭計我。下期你哋仲想睇我測咩？打評論區，我喐啊！